大家好，好耐冇見面啦。今日做乜嘢？今日咧就開拆一餅7512，7542大家聽過啦，亦都聽得多。7512咧就少見啲啦。咁呢個都係大益嘅20037512。咁佢個餅咧就都係泡餅，不過咧就壓得好實。聽下，睇下正穿出嚟嘅效果咧，或者拆嗰陣時嘅效果係點樣嘅。好，陣間咧就詳細話俾大家聽。好啦，而家又開拆。啱喺倉拎出嚟，嗰啲蛇蟲鼠蟻仲有喺度，但係都整體嚟講咧都唔錯。大濕啊！喺我哋香港嘅港倉咧，始終入過早期咧，始終都入過濕倉嘅，有一個情況。但濕倉嘅茶就表面就係咁樣咯。簡體嘅內飛，雲南西雙版納，傣族自治州孟海茶廠出品，雲字同廠字都係簡體嘅。有啲倉味嘅，但係有倉味咧，陣間咧要靠個沖泡咧去除咗佢啦。咁陣間亦都睇下點樣沖，會令到啲倉味走咗去之後之餘咧，嗰個滋味更加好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好，我哋用一個潮州豬泥嘗試下，可唔可以將嗰啲倉味咧就除去嘅。咁首先咧，呢一個豬泥糊咧，我會擺上去我哋用嚟煲水嘅水煲上高，蒸一蒸佢先。蒸熱咗個糊，一陣間咧就透過個糊嘅內壁嘅熱量，將嗰啲倉味咧逼出嚟。希望嗰個效果係會理想嘅。咁呢個一般咧，我都用我嘅沖泡方法都係咁樣。咁但係成日都咁講啦，每一種茶咧，佢個特色都唔同，同埋佢嘅倉贮啊，佢本身嘅內質咧都會影響嘅。咁希望就話咧，透過呢一個方法能夠減，就算係唔可以除晒，都可以減低咗佢嗰個倉嘅味道。咁啲人話喂，既然係咁樣，咁不如唔好飲啲有倉味嘅茶啦。咁但係冇辦法，你想飲啲老茶咧，有時咧香港咧就會遺留咗好多以前入咗倉嘅普洱茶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亦都係香港嘅特色。好啦，溫度都差唔多啦，成個壺都熱晒，有煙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落啲茶葉落去啦。好心急，慢慢嚟，俾啲碎嘅喺前面，落咗底先，等佢接觸下個壺面，跟住咧大嚿一嚿係撈尾，咁啊各位，攞壺佢先，等啲熱量咧焗一焗，逼一逼佢。咁我咧就中意咧，再喺個壺上高咧淋一淋佢嘅。保證嗰個溫夠。
約係10秒到啦。咁我哋而家打開睇下個門係點先。哇，勁啊！咁啲倉味，好啦，呢時候我哋沖茶，大啲沖落去，滿瀉就唔驚，刮一刮沫。因為始終啲涼茶咧好多嗰啲雜質嘅，再俾大水，再熱，多啲唔怕嘅，最緊要溫度高，大約係10秒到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出湯噶啦。咁呢一個咧係第一泡嘅溫潤泡。咁如果呢對於呢啲入倉比較深一啲嘅老嘅生茶咧，我可能係會潤2次嘅，咁咧就盡量咧透過呢一個方法咧，將啲倉味咧係排除出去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嚟啦噃！嗱，湯色都唔差㗎嚇。7512啊！記得打開個蓋，等一等，等佢啲熱氣啊，透過啲蒸氣咧散出嚟先，唔好即刻就落水。咁我哋留返少少根喺度嘅。呢啲溫潤泡唔要啦。我呢個杯就唔覺有倉味喎，反而有啲煙燻味喎。睇下係咪先應該沖出嚟？好啦，呢個就再落水。但係咧，今次咧唔需要衝擊佢啦，慢慢落，浸泡佢，透過溫度逼啲茶出嚟。茶香出嚟，再俾水。如果我咧呢一泡會即刻出嘅，都係當佢溫潤泡咁做，因為如果你太過耐咧，佢啲茶味走晒出嚟咧。又飲唔到個真味啦！好，我哋 keep 住個溫度，再嚟。再俾啲水佢，再嚟。都係10秒。呢個時候咧，我留返少少根咁樣。第2個溫潤泡嘅根。好啦，蒸泡第1泡啊，出湯。盡量瀝乾佢，唔好影響下一泡。唔好錯，瀝乾佢就得啦。好啦，睇啲湯，哇，靚到晶瑩啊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嘅正泡第1泡出湯。
嗱，呢個大益7512咧，經我飲過之後咧，好地道嘅大益拼配味。咁啊，7512我都唔敢講話佢嘅材料高與低啦，人哋用到1級表睇落去咧，個餅咧就好靚啦，嗰啲材料係比較幼細一啲嘅，而且壓得好實，亦都符合翻佢用1級或者係一個即係1級嗰個拼配啦，可以咁講啦。飲落去有苦底，而且不斷喺個口度回盪，咁呢個苦唔算化得好快。你話佢係咪好難受咧？又唔係，咁但係咧嗰個苦味咧，唔係好快散嘅。再飲一啖先。大益味，大益嘅拼配味冇得走。OK 嘅，好飲嘅，以清茶嚟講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唔受得苦底嗰啲咧，就可能覺得哇，苦喎。咁但係而家我喺度講嘢嘅時間咧，佢啲回甘都好好嘅，即係個回盪個韻唔錯嘅。咁大家可以日後遇到呢一個同類型嘅7512咧，咁大家都識得分別啦，同埋嗰個口感係點樣。咁有時間試下咯。好，今日到此為止啦。